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Wendy， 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首爾旅遊 Vlog。今集我哋會同大家去超人氣嘅望遠市場，未行到入去已經見到人頭湧湧，好興奮啊！唔知會有啲咩食呢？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 follow 我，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少少鼓勵。我食唔辣，俾啖你啊！哇，好大啊！2000有3條啊，但係我哋要等呢個位，我哋攞3條先啊。저희 어묵 3개 주세요. 네. 2000 3寸，就咁食啦。北魚蛋湯。食魚蛋必備嘅魚蛋湯，好多人食啊！呢間真係好抵啊！嗰啲炸可樂餅1000won一個。메뉴 안에 있으니까 습니다. 그만도 구경해 보세요. 當有冇咁多人，不過入去食咯。可樂餅真係好多人排隊，呢間魚蛋檔又係好多人，跟住隔離有間賣肉檔。呢間好似好靚，係賣緊咩呢？哦，漢堡扒。呢間呢係食餃子啊、冷麵、湯麵，跟住喺度即刻包好大隻啊！肉餃。6000蚊一盒，肉餃一兜。咁又係嗰啲韓式嘅零食啊，煎餅啦、米通啦，佢有副賣啦。呢度都有間豬手啦。呢度呢，有另一間都係嗰啲甜甜圈、可樂餅嗰啲。頭先嗰間係多啲人排隊嘅菜啦，即係佢全部呢啲菜呢排到好靚、好整齊、乾淨咯。佢啲菜唔知點解。我哋平時嗰啲呢濕淋淋、污糟邋遢、亂隆隆噶嘛，喺呢度望到好開心。即係個街市唔係濕滴滴㗎，乾爽咁樣買餸係好開心嘅。呢度有間海產檔，好多蟹啊，長腳蟹啊，勁大隻啊！呢個呢啲細嘅係松葉蟹，佢已經整好咗㗎咯喎。呢啲已經係整好咗。跟住咧，佢會幫你剪好啦，排好一盒盒咁啊，插整好一盒。不過蟹蓋會整埋個飯俾你，配晒唔同材料咁樣外賣喎。佢幫你整好晒咁樣一盒盒啦，整埋飯。跟住咧，你可以上去對面呢幾間餐廳都可以坐上去食佢個蟹。買完佢呢個外賣蟹，就去呢幾餐廳坐低食，好似好正，好吸引啊都。呢間係賣咩啊？呢間係好出名。呢間好出名嘅話，個刀削麵，2014價錢，啲人都排緊隊食刀削麵，而家4000蚊一碗啊！我妹話2014年賣緊2000，而家賣緊4000。阿叔叔不停咁撈麵，隔離不停咁搣嗰啲麵片啊，即係佢咧成嚿麵粉，跟住就咁手搣做麵嘅。要唔要試啊？哇！呢度見到整麵包啦，望上去先發現原來係埃石吐司。以前好 hit 嘅呢個吐司，而家好似靜咗好多，冇乜人再介紹呢個吐司。佢呢度即刻看個紫菜，嗰啲堅北飯卷，呢啲係迷你 size 細細條，但係都要6000won一盒。睇下。有啲米餅啊。未買咗呢個。哦，佢買咗一包呢啲餅，嗰啲中間係米通，跟住送咗呢啲即刻喺度噗嘅餅俾我哋試下，睇住佢嚟啦，噗！打棒球，佢入口係融化嘅喎。
佢係咪就係呢個咩咩？佢叫年糕。第一個字係年糕，但係呢3個字加埋係漢堡扒咁解。哦，啲人所以點解台灣人會譯咗做年糕排骨？係咪年糕漢堡扒？係啊，因為其實呢3個字我想試呢個。咪試咯。嗯。你要用反片咩？哦，我你冇喐。我想影佢嘛。我哋買咗2個，跟住佢咧跟咗個 sauce 俾我哋，滑沙皮汁，一陣試下。啊，嗰個炸辣椒啊！呢度係1條1000啊個魚蛋，鮑魚13000一份。啲蟹，但係呢隻蟹係急凍咗。哦，呢間先係好出名嗰個炸辣椒，嗰間唔係咩？有啊，有1條啦，我見即係佢炸嘢嗰度有嘅。唔係啊，綠色嘅入邊都有條辮喺度㗎。呢間先係話好出名嗰個炸辣椒。炸完一次要再擺落去，再炸第2次喎，原來。哇！呢度開始咧越嚟越多人啦，條街淨係勁多呢啲生果檔啦、菜檔啦。嗰啲一兜都係豆腐啊，大嚿嘅豆腐係熱辣辣㗎，熱辣辣嘅豆腐啦，魚蛋、年糕，熱辣辣嘅豆腐啊！呢間係而家暫時見到最多人排隊嘅一間鋪頭，炸雞。仲有好多款味道嗰啲啊，佢有唔同味揀㗎。前面咧，佢圍晒前面一兜兜唔同味。佢呢度開始啲嘢基本都係差唔多嗰啲嘢啊，全部都係炸雞、炸辣椒。呢間都係到上面喎，有好多人排隊嘅喎。呢間仲多人排隊喎，排到後邊街啊！呢間係排到後邊街，啊排到出去巷後邊。睇下先，裝下先。排到出嚟嘅排隊，呢間刀上面咁樣喺度整緊。呢度都係有魚蛋，都係1000一條。紫菜包飯，不過佢分咗唔同味俾你揀，都係迷你嘥細細條。豬手，呢度好多個檔豬手。又係韓式煎餅啊，蟹柳啦、節瓜啦、紫蘇葉、明太子，又有魚檔。其實咧佢冇規劃㗎，佢鋪頭好混亂，左一檔右一檔。鯛魚燒，又係嗰啲餅，米通嗰啲餅。呢個咧就全部鋪晒出嚟，係排得好靚。嗰個食唔食呢度出名嗰個糖餅啊？即係呢個市場出名嘅糖餅，要落樓下一層嗰個。媽咪。係啊，喺呢度啊！呢度咧有一間出名嘅糖餅，要落樓下一層嘅。佢有幾隻未揀㗎。哦，但係中間呢度喎，喺村度好多間豬魚手檔。啊，佢呢度甩市咁樣炒嗰啲果仁。有間超市。差唔多排完啦！哇！呢間肉檔好大檔啊！又有另一間海產檔，呢間賣埋刺身啊，切晒一份份。呢度煎魚啊，好！咁就行完啦個市場。呢個市場入邊有間比較出名啲嘅糖餅，係要落地爐㗎。要落1層先有得食，迎住呢度笑哈哈。雪糕、粟米、芝士、黃豆粉、Oreo， 然後好多嗰啲 nuts。排隊喺度，加好多糖落去啊！呢個。呢個係芝士啊，跟住就連開，因為雀仔餅啊。又鹹又甜嘅芝士。哇，好勁啊！芝士味。係啊，好熱辣辣，我要食嘢啦。我哋又行返嚟呢間蟹檔。後邊呢隻細好多啊！
Kayo? 嚟睇下呢隻蟹幾重。그날 그 좀 챙겨주시고. 그리고 88,000원 해서 네. 18만. 18만 좀唔使錢喎，이거 찜해서 자르지 마세요. 아, 지금 안 자르고 찌기만 하고요? 네네네. 네. 18만 원. 唔好同我哋剪開咯。叫做佢2樓呢有一個叫做波恩哥爾咖啡館，請隨意從望遠市場擺咗邊個濃度？帶嚟食物，即係任何嘢都食得，嗌咗任何嘢都去拎上去食。哇！突然之間俾隻老虎嚇親。出面隻老虎 ，Hello！多謝大家收睇我嘅首爾旅遊 Vlog， 今集去到呢度先。大家記得留言話俾我知，你哋去韓國首爾鍾意食啲咩？有咩好介紹，記得話俾我知，等我哋可以周圍去試試。感謝你觀看我嘅影片，再一次提提大家，記得 follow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鐘仔同埋俾 like 支持我哋啊！拜拜。